魚友們、茶友們，你們好啊！咁啊，今日林生同大家續講嘅就係乜嘢咧？嗱，琴日講嘅時間咧就有啲前列腺啦。咁啊，其實所有好多疾病啊，我哋都係食緊翻嚟嘅。咁有啲人喺度講喎，日民以食為天啊，唔通唔食咩？嗱，呢句說話咧含義深重啊！以前嘅時間咧，全部種植啊都係有機嘅啊。今時今日種植嘅咧喂，唔係化肥咧就係農藥咁啲人喺度統計，啲專家統計，佢每年中國嘅時間咧消耗嘅化肥同埋農藥，平均咧原來咧即係計數出嚟咧咁多人佢消耗咗咁多咁啊種咗落喺菜嗰度，就等於咧每一個人都食咗100幾斤化肥喎，哇得了嘅仲有裏邊嗰啲農藥計咗出嚟，咁呢啲裏邊嘅種植，當佢落咗食物嗰度咧，咁雖然係呢個統計數字即係落嚟嘅時間啦，咁有好多嘅時間，但係啲土壤咧俾你咧又尿素呢樣嗰樣改變晒所有泥土裏邊嘅品質咁好啦，咁啲人呢種咁唔係直接係間接去咗落去蔬菜嗰度，進入咗人體，所以而家咧好多時咧就尤其是啦咁嗰啲專家出嚟講，佢今年嘅時間咧癌發嘅時間計數點解比上一年嘅時間增加75%嘅喂，呢個世衛組織報告出嚟嘅喎，唔會假嘅。咁預料嘅時間咧，明年嘅時間咧超越1倍啦，哇！咁啲癌症，咁佢啲專家喺度講佢喂係人口老化，喂早一年嘅時間遲一年老化得咁犀利，全球性咁冇可能啊！就係裏邊咧係邊啲咧係食緊翻嚟嘅，因為人不斷嘅時間，佢哋研究唔係乜嘢，係裏邊佢為咗佢嘅盈利為咗佢嘅賺錢，就研究呢啲激素化肥似啲種喺啲植物嗰度，包括裏邊嘅養殖嗰啲事業所有啲魚，你見佢咁樣養發出嚟啲魚，你敢唔敢食啊？我就唔敢食啦啲魚落嚟或者有少佢就攞好咗上路頂住，相等於咧養雞只要佢裏邊咧呢幾多十日裏邊唔死就得噶啦，咁抗生素渣乜嘢都放落去，咁你冇辦法喎。若果唔係叫佢蝕本，咁所以咁樣形成咧好多疾病走出嚟啦。嗱，咁我跟住你講落嚟咁食嘅時間咁要點樣食法咧？我哋一定要食噶唔食唔得。咁喂，你唔可以擔保你自己食落去裏邊嗰啲嘢都係安全噶嘛咁用咩方法咧？咁我開始就睇咦？點解裏邊嘅時間醫學教授陳祖旭喂，佢係講呢個粒線體而獲得裏邊諾貝爾獎嘅一個裏邊嘅癌胞跟住尾一個健康嘅粒線體產生出嚟，一個裏邊咧就係一個健康裏邊嘅細胞，